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就玩一個恐怖遊戲，個遊戲名就係動物醫院。呢個有好多人玩喎，有新嘢，我哋玩下啦。呢個遊戲點玩？職業。呢個好兇，你建議我哋買呢個定呢個呢？新手物品 ，yes。等一陣我哋先開始。我哋呢玩咩呢 ？Beacon 呢個人睇有咩特別先？呢個離線我仲記得喎。go。行啦。一號房。1號房。
好。